喂，大家好啊 ，Scofield 啊，今日同大家咧參觀下我呢間黑房。出發之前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可以支持一下我，咁啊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介紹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識我耐嘅都知道，我除咗係畫畫嘅 artist 同埋攝影師之外啦，我亦都喺中學度教視藝科嘅，咁我亦都喺學校度舉辦一個資歷架構攝影課程啊。咁我喺制定呢個課程嘅時候，除咗起咗一個攝影棚之外啦，咁我亦都喺一間士多房咧改建咗做一間黑房，咁就留翻俾初中嘅學生咧可以喺度沖菲林。咁其實呢間黑房咧設備好完善嘅，仲有部放大機嘅，咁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啦。黑房咧有兩個區域嘅，分別係光區同埋濕區。咁光區嘅作用咧就係放大相嘅程序啊，咁啊包括咧擺咗個相紙喺度啦，咁啊另外亦都係有部放大機嘅。咁個作用咧就係咧將啲菲林放大，咁啊投影落去部個相紙嗰度。咁但係要注意啦，因為呢個步驟咧唔牽涉藥水，咁都唔好咧將啲藥水掂到呢個區域，以免咧你咧將啲藥水咧污染咗啲相紙，咁啊分分鐘成盒都用唔到，因為咧已經顯咗影啦。咁而濕區嘅作用咧就係同沖菲林一樣啦，有呢個三隻藥水啦 ，developer、stopper 同埋 fixer 啦，將佢顯影、停影同埋定影嘅過程嘅。你唔好睇我講到頭頭是道啊！其實呢間黑房咧做放相嘅程序咧，只係琴日先開始咋。咁啊，因為咧呢間黑房雖然起咗3年，咁啊，但係一直都淨係做沖相嘅步驟。咁啊，放大機早買咗噶啦，但係裏邊咧有啲零件壞咗，一直都未得閒整。咁今個學年咧，終於有時間咧可以整下啦。咁啊，整好咗啦，前日先開始試下。咁但係咧放衰咗張相咯。部放大機買翻嚟嗰陣燈泡壞咗，咁啊換過個燈泡，咁但係咧發覺呢啲光源好唔平均喎，你見到呢啲相中間係特別黑，咁明明咧正常曝光但係特別黑，咁啊好似啲亮度太晏啦，但係咧收細時間咧又變咗太遠喎，太弱喎，咁啊點算好咧？今日咧我諗到個方法解決啦。經過琴日教訓之後咧，我咧加咗張牛油紙喺入邊，咁呢啲光咧柔咗好多，咁咧啱啱咧試過顯影咧，呢個係10秒、10秒、12至16同埋20，咁發覺咧20咧嗰個光幾好，咁我試下20啦。我成日覺得喺今時今日數碼攝影嚟講咧，攝影咧真係唔係好 art 啊，冇乜工藝嘅感覺。但係咧用放大機放相嘅感覺咧，又俾我重拾翻一種好 fine art 喎。因為你睇住個放大機個 negative 投影上去個相紙度，然後暗暗地、淡淡地咁嘅光。當佢一熄嗰陣，你就夾起張相，擺喺顯影液裏邊浸，浸下浸下，個相嘅影像咧慢慢浮現出嚟，咁啊好有手工嘅感覺，全程咧都係用手嘅操控，好似用手將一件嘢 create 出嚟咁樣。一邊食早餐，一邊沖藥水，真係咧唔可以成日咁樣，因為啲藥水始終都係對身體唔好。一路食一路沖，真係可一不可再。冇計啦，做私人嘢都只能夠喺上班之前搞掂佢。好，啱啱夠鐘，咁啊而家咧開燈啦，咁啊睇下沖成點，20秒，等等，哇超靚喎，20秒，終於搞掂啦。最後就係沖水呢個過程啦。雖然呢張好靚啊，但係我都要再放多次啊，因為咧右邊個電箱嗰朵花唔見咗啊，原來咧放片嗰陣放得唔小心遮住咗，咁咪又再嚟啦。擺嘅方式咧，我通常咧會擺喺個紅燈嗰度啦，咁照一照，擺好啱位啦。咁而家咧就擺落去放大機嗰度，咁啊裝上啦。咁咧我就擺翻好眼紅燈，就熄燈，咁咧就可以試下啦。都成10蚊一張相紙，梗係唔好嘥啦！攞咗張試紙出嚟試一試亮度先。嗰度環境有啲黑，所以咧我試下22秒，睇下咩效果啦。好，曝完光咧，我就掉個相紙落去浸下顯影液咯。咁睇下有咩成像出嚟，O 唔 OK 嘅？我開始見到個人出嚟啦。咁相對咧用紅燈咧都安全嘅。22秒 ，O 唔 OK 咧 ？OK。咁你可以睇下呢一張成像係點啦嘛。
但都 OK 喎。咁啊，決定咧就用呢個22秒咧作為沖曬菲林啦。我而家咧就喺取出相紙嘅時間啦。好，咁擺嘅位置咧就係啱啱22秒，咁咧就可以撳曝光噶啦。好，咁完咗曝光咧，就可以成張相紙擺喺個顯影嗰度顯影啦。見到成像都 OK 咧，咁啊可以去 stop 啦。好，做埋 stop 呢個步驟啦，咁啊就揈乾啲水啦，唔好嘥啲藥水啦。咁然後咧就攞去 fixer 嗰度啦。好，開返燈啦，開返燈啦。咁你睇下效果係點先？燈好靚喎！沖水嗰陣呢，再一次感嘆張相真係好靚啊！咁不過呢，上邊呢就有啲污糟，咁我懷疑呢係之前用戒刀戒相紙嗰陣呢整污糟咗，咁亦都有機會呢係啲藥水呢浸得太耐，咁有啲沉澱，咁所以呢放相嗰陣呢就揩污糟咗張相紙啦。水洗完呢，張相就可以喺度掛啦，晾乾佢啦。學生喺菲林攝影課程嗰度咧，沖完卷黑白菲林咧可以喺度曬啦。咁不過其實放大機咧可以放埋彩色菲林都得嘅。不過我放出嚟咧就比較灰啲，冇咁黑白分明咯。自己揞兩嚿水放下相試下相，咁亦都係放下啲家庭照啦。最上咧就係送幾張相俾老婆同個女啦。分享一下我今日朝早同放工放相嘅成果啦。咁第一張呢，就係我老婆同個女，咁呢就係喺東龍島郊遊時候影嘅。咁用 Miniless 啦，同埋用 Lomography 嘅 Berlin 400菲林影嘅。咁我好幾中意隻菲林，影出嚟呢個灰階都幾強。咁但係呢，亦都黑白分明喎，唔知點形容喎。例如睇下我個女嘅頭髮啦，同埋個兔仔嘅白色啦，條路嘅白色啦，咁啊都好分明。但係呢個灰都好勁，咁啊但係冇腰火咁灰嘅個感覺，咁啊有對比得嚟又灰，幾中意。咁呢套片呢，仲未出，遲啲就會出㗎啦。咁另外第二張呢，就係好耐嘅相啦，2020年啊，咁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啦，喺女人街影嘅。咁呢三兄妹呢，成日都見㗎啦，成日去親女人街見到佢哋，唔係打羽毛球就做功課，有試過呢，吹過生日蛋糕都見過嘅，但係影唔到。咁呢張相就見到佢哋三個一齊啦，影相。三個一齊對住我，好開心喺度笑。咁啊，當時正值疫情啦，個個都 isolation 啦。咁咧，小朋友就天真無邪 get close 啦。咁我幾中意呢張相啊。咁啊，隔離仲影到個電箱個花花。咁啊，嗰啲菲林嘅質感好強烈。咁啊，好中意呢一張相。咁所以咧都印幾張都要印一張比較完美嘅出嚟啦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張就啱啱咁就係阿巴蘇影，亦都係用 Berlin 400影嘅。講都唔講啦，原來我幾年冇影過黑白啦，咁啊真係做嗰行厭嗰行。咁呢個人幾特別㗎，着到奇裝異服咁樣去阿巴蘇，咁後邊有幅比較 classic 嘅花花嘅畫，咁做一個 collage 咁樣咯，幾特別。呢個就係Lomography 嘅菲林啦，咁遲啲就會出片俾大家睇下㗎啦。咁仲有咧，今日試下用120啊，放120嘅相。咁呢個係用 Makina 67影嘅。咁啊，個女啱啱滿月嘅時候，咁啊同老婆影。咁但係咧呢張咧對焦對得唔係幾好，咁啊唔夠清，咁都冇計啦。唔關放嘅事，係真係唔夠清啦。跟住呢一幅咧就係再舊啲嘅街攝啊，好似19年嘅，咁就影個乞衣，咁我特登唔影個頭嘅，咁我重點 focus 喺佢隻腳啦，
佢踩住嘅份報紙啦，同埋周圍啲人唔敢接近嘅街道嘅，咁啊凸顯佢嘅isolation 啦，同埋佢嘅皮膚同笪地嘅顏色融為一體，但係份報紙又同嗰碗麵啊，又個白色對比好大喎，好得意。咁呢張咧就係唔少得啦，同 Peter 街攝嘅時候影嘅。咁呢個 reflection 咧唔係我嚟嘅，係 Peter 嚟嘅。Peter 影一隻貓，而我咧就發現隻貓同埋阿 Peter 嘅一個 combination，所以就影低佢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見到咧，用呢個放大機放出嚟嘅相咧，真係好 detail 啊！你睇到呢啲貓嘅貓鬚都出到嚟。咁當然啦，呢部機用靚嘢啦，Leica CL 加 Summicron 28mm 影嘅。如果數碼印出嚟可能有格仔，咁呢度咧完全都冇，完全係好順滑嘅。我鍾意。最後呢張相呢，我總共印咗5次先覺得滿意。咁啊，呢一張有個電箱上面嘅花花啦，左右對稱嘅，同埋四邊白邊呢都係均勻嘅，咁好滿意。將會呢攞嚟送俾人。唔好介意我沉沉地講多次啦。我製作呢個頻道嘅目的咧，單純係想分享同朋友去介紹嘅喜悅樂，同埋我使用一啲攝影器材啊、一啲感受啊、體驗等等。咁我並唔係話作為一個咩教導者啊、前輩嘅身份啊，向大家去灌輸一啲技術嘅。咁啊冇乜技術嘅成分。咁呢個頻道咧，純粹係一個攝影嘅日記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呢一套片咧，做之前咧，冇睇過咩百科全書啊，冇問過 AI，我真係搞掂個放大機就即刻做俾大家睇啊！咁啊，所以咧，亦都有失敗嘅時候，亦都有成功嘅時候，亦都有不足嘅時候。咁啊，希望各位黑房大佬啊，俾個面啦。咁啊，如果有乜嘢問題我做得唔好嘅，咁啊，記得同我講。咁啊，我會努力㗎啦，努力學習。咁希望咧技術蒸蒸日上。咁希望日後可以搞個攝影展啦，全部作品都係以放大機放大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